武漢櫻花限定浪漫，香港西九龍出發，高鐵專列直達，粵語導遊全程講解，萬株櫻花林，隨手一拍都係大片。各位香港老友記，我係周老闆，仲記唔記得我哋之前11月做咗2個專列，一個咧就係韶關專列，亦都好成功，仲有一個係貴州專列。呢個專列咧就係美美假期，成架高鐵包晒，自己玩晒。咁所以咧，依家3月份武漢咧就係睇櫻花最靚嘅時候啦。咁啊，周老闆特別安排咗一個專列，大家一齊去武漢睇睇呢個櫻花，有咩睇？有幾靚？嗱，去到武漢嚟講，磨山櫻花園萬幾棵櫻花一齊綻放，粉白色花瓣啊飄落嚟啊，好似落雪咁啊！到咗傍晚嘅西北湖夜櫻咧，更加係一絕。嗰啲燈光打喺個花瓣上邊，哇，浪漫到不得了啊！點影啊？傻瓜機影都靚到不得了啊！今年唔睇，要等下一年啊！櫻花都係1年1趟，係咪？呢趟專列咧，我先頭都講過啦，就係我哋美美假期為香港人量身訂造，西九龍直接出發，方便快脆，成架高鐵我哋包咗咧，當然梗係全部美美假期嘅老友啦，可能已經好熟悉噶喎。上一次去完貴州，今次喺度撞到都唔出奇，係咪？最重要啫，我哋係粵語導遊，全程講解，零溝通嘅障礙，可以放心啊！冇雞同鴨講噶，咗2條線俾你哋揀嘅。咁啊，一條線咧就係去東邊嘅，有呢個荊州啊，南邊咧就係呢個黃石啊，咁啊仲有赤壁啊啲咁樣。咁所以咧行程就隨時任你揀，問下我哋分行嘅同事就會知道係去邊度玩噶啦。行程玩好豐富之餘，坐車時間唔會太耐，因為我哋都喺附近，但係我又唔係淨係喺武漢喎，咁我哋都會係去其他景點嘅。感興趣嘅朋友喺評論區打武漢櫻花，我哋會有專人即刻發行程俾你。6個人同行嘅話，我就每位減300蚊。幾時出發啦？梗係櫻花盛開嘅時候啦，3月19號就出發啦。櫻花季節限定嘅行程名額真係唔多啊，快啲打26501628或者到我哋各地分行報名啦。武漢櫻花專列約晒你啦！